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又係賢者屋介紹水晶嘅時間啦。今日呢條幾靚唔同色嘅，係啦。咁呢邊嚟講咧就紅髮晶啦，係啦，有啲銅髮咁啦。咁到銅之後咧就有啲金啦，金之後咧就有啲綠啦，綠之後咧咁佢好似黃黃地咁嘅，咁佢都屬於埋金髮啦，同埋帶少少嘅銅髮晶喺度啦，係啦。有啲混血兒嘅 feel 啦，咁成條嚟講咧，佢哋就叫彩髮晶啦。彩髮晶有咩用咧？咁髮晶通常都係招財嘅攞嚟，咁綠髮晶就有事業運嘅，金髮正偏財，紅髮都係有正財偏財嘅。咁紅髮咧，紅嚟講身體啦，係啦，可以帶動下啲血液啊咁樣嘅。咁我哋度一度咩 size 先？好，8mm 嘅都係好精緻嘅 size 嚟㗎。咁呢條嚟講咧，睇到佢嘅晶體同埋佢嘅髮量都好多好密嘅，係啦，幾靚嘅，幾唔錯嘅一條水晶手鏈嚟嘅。試埋上手俾大家望一望啦，幾靚，上埋手呢邊嚟講仲靚。真係唔錯㗎呢條，好，今日介紹嘅呢條就係叫做彩髮晶啦。咁唔該大家幫我 like 同 share 呢條片啦，中意嘅可以 subscribe 埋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嘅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